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呢日式芝士蛋糕嘅做法。當中呢有好多地方真係要留意噶，大家真係要認真睇實，咁做出嚟個蛋糕呢先會完美靚仔噶。首先呢，當然我哋要睇下啲材料嘅清單先啦。如果大家睇唔切嘅話呢，唔緊要噶，可以 click 落條 link 度去重溫翻嘅。首先處理好焗盤，喺個底部呢鋪上牛油紙，同埋呢四周呢要搽上啲牛油喎。咁呢蛋糕焗完之後呢，條邊呢就會順滑好多噶啦。如果個焗盤個底呢可以分開嘅話呢，咁呢你就用錫紙呢將四周圍呢包實佢喎，因為之後呢要加水去焗噶。咁你唔想啲水呢入到焗盤入邊噶喎。之後呢焗爐呢用攝氏185度去預熱先。然後呢，將啲粉呢過篩啦，等佢呢唔會有粒粒嘅。將蛋黃同蛋白呢好好分開佢啦。記得呢蛋白千祈唔好啲有水啊、有油啊，或者沾到蛋黃喎，否則呢個蛋白呢就好難發得好噶啦。然之後呢就煲好啲熱水啦，隔住水咁啦，加入啲忌廉芝士啊、牛奶呢同埋1半嘅糖呢，一邊煮一邊用啲發蛋器呢將佢攪勻佢嘅。當煮到所有嘢呢，大概去到呢攝氏嘅50度呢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然之後就可以拎開，繼續去攪勻佢嘅。然之後呢就加入啲室溫嘅牛油。當啲牛油呢差唔多攪到溶晒啦，咁你就可以逐隻蛋黃呢加入去。然之後呢要快手攪，咁啲蛋黃呢就唔會起粒噶啦。呢個時候呢就要開始發蛋白噶啦。記得要加塔塔粉，同埋分3次呢去加啲糖落去發啲蛋白喎。好，翻嚟蛋漿呢邊先。將啲粉呢分3次加入去，蛋漿呢要盡量攪到佢冇乜粒粒喎。你可以用啲發蛋器幫手攪嘅，但記得唔好攪太耐同埋太大力去攪啊。然後呢就將啲麵糊去過篩啦。我哋要確保呢啲麵糊呢滑捋捋冇粒粒噶。呢個時候呢個麵糊呢大概應該有35到40度左右嘅。如果太低溫嘅話呢，就要揾啲暖水去助翻暖佢。好啦，蛋白呢個時候呢就發好啦，發到佢企身。但係呢，你睇到個勾呢係向下，唔係向上嘅。我哋呢唔要發到個蛋白呢去到最硬嘅程度嘅。然後分開2次啦，將啲蛋白呢加入麵糊度，用你最溫柔嘅手法，輕輕力將啲蛋白呢同麵糊呢完全混合為止。但係呢唔好搞多過40下，否則呢啲蛋白呢就好容易俾你攪散晒噶啦。將攪好嘅麵糊呢慢慢咁樣倒入焗盤入邊，然之後呢輕輕力咁樣敲打個焗盤，等啲空氣呢可以排出嚟。之後呢就喺麵糊上邊呢由外啦至內咁樣畫圈，咁樣焗出嚟個麵呢就會靚好多，唔會巢皮噶。另外呢，我哋準備一個焗盤呢去裝啲熱水嘅。喺入邊呢，我哋放一塊可以放入焗爐嘅膠墊或者木板啦，再加呢攝氏75到80度嘅熱水，直至呢浸過呢個蛋糕模呢1至2 cm 左右就 OK 噶啦。搞掂呢就可以放入焗爐噶啦。我試過呢將個蛋糕呢放喺焗爐好多唔同嘅位置去焗噶。咁最好呢其實由最底開始試氣最好啦，越高呢個面呢就越容易爆開嘅。之後呢，就改用攝氏135度啦，用1個小時15分鐘去焗。由於大家用嘅焗爐呢都同我唔一樣㗎噃，咁所以呢，大家要自己試過啦，然之後呢再去調節翻焗嘅時間同溫度嘅。一般呢都唔建議大家呢焗嘅溫度呢超過攝氏140度，而焗嘅時間呢唔超過1個鐘頭30分鐘㗎。焗好啦，但個面好白喎，唔怕嘅，放翻入個焗爐入邊。開住個門，然之後呢再用高溫啦或者長着嘅毛去燒靚個面就得噶啦。開住個門望住佢靚仔啦，咪熄火咯。之後呢個蛋糕模呢就可以拎開啦，唔需要再浸住熱水噶啦。但係呢就放翻去焗爐入邊，個焗爐門呢就開住少少，用大概1個小時到啦，等佢慢慢去降溫嘅。蛋糕降好溫之後呢，就可以拎出嚟啦，脫模上碟噶啦。呢款日式芝士蛋糕呢，其實最好呢就雪凍嚟食嘅。
不過熱食都 OK 噶。你睇下蛋糕幾軟熟，淡淡芝士香味，入口即溶，真係好食到呢，食極都唔會厭嘅衰鬼。日式芝士蛋糕呢，基本嘅做法呢已經完成噶啦，大家可以去我 blog 嗰度呢重溫翻做呢個蛋糕嘅重點啦，同埋要訣噶。日式芝士蛋糕呢，其實真係要整多幾次呢，你先會容易上手噶。咁我將我所失敗過嘅經驗呢，變成一個重點喺呢個 video 同大家分享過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呢做呢個蛋糕時候得心應手噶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